能吃不好吃一点。有兩個50年最少了。是一個人拉係不像台灣的2個人拉，你拿一邊我。佢條條都咁幼嘅喎，係咯。啊，呢個洋葱，呢個就叉燒。哇，好靚啊，金黃色啊，金黃空調啊，好熱啊！嚇，有啲哇好呢個餅換一邊，換一邊，可以，換一邊。可以叫我哋姓陳，陳年姓陳嘅陳工程嘅陳，我哋開咗45年，今年。人生總會跌下坡，用溫暖的雙手驅走這風波。人生總要奮鬥，幾番風雨繼續走。若是你要擁有，一切靠雙手。嗨，早晨，早晨。喂 ，Shirley 啊，你今日咧今朝早咁早，我哋咧真係咧，我真係好早啊係啊，我5點半就起身啦，係啦。係啊，咁我哋咧摸黑出嚟咧，我哋去邊度咧？我哋而家去緊 Style One，去邊度啊？我哋去睇一個老伯伯一個傳統嘅拉麵線。啊，係啦，因為咧實啲亞灣咧係人哋話講係一個小福州，係啊，係啦，係啦。咁我哋今日就去睇呢一個我哋嘅去睇所有嘅福州嘅小食，福州小食，係嘅特產。哦啊，我哋咧睇下咧，去揾一個伯伯，咁樣咧佢就講俾我哋聽咧，點樣去整呢一個福州麵線嘅喎。冇錯，我哋咧要嚟咧揾阿伯伯，究竟做麵線係咪呢一度咧？我哋嘗試揾下係咪呢笪地方先，因為咧入嚟嘅時候咧都係比較難揾啲嘅，因為咧佢應該係有幾間嘅，咁但係咧啱啱呢一個咧佢就係今日冇做到，咁有咩出咗埠，咁所以我哋要去揾另外一間。呀，阿弟公嘿，沒有一排到另外一個。沒有，沒有啊。你打什麼電話？佢哋都係一個農家村莊嘅屋企嚟嘅。華美啊，華美，華美料。這個是布來的，這個。哦，你是福州人啊？我是福清人。福清人，哦，這裡有很多福清人啊。這裡全部是福清人。全部都是啊。哦，這裡福清人全部福清人。哦，全部都係福清人。哦，剛揾過就福州人。嚇，哦，因為我知道咧，食兆縣咧係好多福州人住喺呢一度嘅，先聽得懂廣東話啦。聽得懂哦，我住這邊差不多50-60年了。哦，在這裡出生。你有沒有去過福州啊？我有去過。有去過啊？呢個我很怕了，去一次怕了。怕了啊！我坐飛機我很怕。喂啊 ，uncle 真係好啊！頭先咧，因為咧佢哋做麵線嗰個師傅咧，佢話原來今日出咗埠，咁佢話唔緊要唔緊要，佢咧就帶我哋去咧另外一間咧，唔知有冇做麵線嘅，今日咧唔知有冇開，跟住咧佢就話講，喂，我即刻揸電單車，佢就喺前面，係啦，我俾大家睇下，好熱情，係啊，好熱情。佢即刻咧揸架電單車喺前面咧，就帶我哋去。係啦，跟住之後我話咧嚟到呢一個小村莊咧，阿叔叔咧真係非常非常之熱情嘅。佢話唔緊要，因為我哋咧佢話你咁遠水路嚟啊，我帶你去前面睇啦咁樣。喺一個小村莊遇到呢一位咧咁熱心嘅伯伯，哎呀，我真係覺得咧好感動啊！就是他，這裡沒有人拿了。就是你們兩個。啊，全部老了啦，不然那個也是老了啦，也不能做了啦。沒有看到，不知道是機器手工。對。啊，你們看到才知道，吃的也不一樣。價錢也不一樣。啊，你那個機器的好像米粉那樣子，不好吃一點。不是講不能吃，不好吃一點。一連包咗整天啊！哦，整樣做了10多個小時啊，他們2-3點就起來了咯。我們12點起來了。做咗多少年呢？幾十年了，我們的兄弟們啊，哦，先啲嚟啊，兩個。 50年最少了。啊，50年了。手工拉要用力的哦，很累哦。這樣子，你機器的不一樣啦，全部靠機器走出來的。食唔到手工㗎啦，已經係。有很多。很多咩？手工麵線喎。有很多。講邊間好食啊？呢度？你有多去？我可以介紹你
这边叫做丽都啊，呢度啊，丽都，在哪里的？海鲜楼。哎，你跟我去，我請你食啊，一起去，我们去，不用，一起去吧。一起去。丽都酒家，还有拿手工面线，你去那邊吃就吃到手工面線。哦，今天呢这边過去口感不一樣。口感不一樣。啊，我哋失禮，我而家揾美食要揾咗 uncle 問邊度先食㗎。我哋唔係求其揾餐廳食啫喎。全部都是機器的。哦，不是要問他你這裡拿哪裡？但係嗰個就係手工㗎啦。係啊，力度他是拿的。哦，跟佢攞貨㗎。啊，跟他拿。佢因為佢而家係老人家，佢已經因為拉麵線係需要好用力嘅，拉麵線好需要好用力，所以咧阿 Uncle 咧而家就俾下一代做啦，係啦，咁但係 Uncle 而家冇做咯，喂，所以咧你食到手工麵線唔係咁容易啊，我講俾你聽，因為阿 Uncle 話咧，因為你拉出嚟咧，人手拉出嚟嘅時候咧，佢個要拉幾多啊，拉幾長啊，全部咧都要影響到佢嘅韌度，所以口感係完全唔同嘅，所以你話機器做同埋人手做，一食出嚟咧 ，Uncle 就知道究竟係機器做定人手做。你明唔明佢哋講咩㗎？我明㗎，佢哋都係福州話。福州話嚟啊！福州話係咯，我聽唔明，我真係完全聽唔明到佢講乜。一粒字都聽唔明。係咯。去年啊，我冇嘢嘅。丽都啊，你唔該晒你 uncle 帶我哋過嚟，謝謝你，謝謝你，謝謝，唔該晒，唔該晒，係，謝謝，拜拜。下次有機會再來。好。好似哎呀千里迢迢嚟到呢度，竟然係揾唔到係啊，做麵釘啊，係啊，摸門釘啊，係啊，摸門釘，但係都好彩，我哋都遇到一個好心嘅伯伯啦，就同我哋講咁樣，又帶我哋嚟到佢嘅好朋友嘅地方睇，都係冇，所以遇到一個好心人，好熱情啊，係真係好熱情啊！係啊，佢嚟到嘅時候咧，就係話因為係老朋友嘛，咁啊仲拖住阿伯伯出嚟喎，拖住㗎，咁啊拖住一齊，哇！覺得即係好溫馨啊，雖然已經係街坊街里啦，係啊，但係咧佢仍然話老兄弟老兄弟啊，會見到咧原來咧小村落入邊嗰個溫情係咁犀利啊！你睇喺度雞都係唔斷喺後邊，點解？是一個人拉還是兩個人啊？一個人。一個人。我們不像台灣的兩個人拿，你拿一邊，我拿一邊，我看到 TV 的拿。機器的就不用拉了，不用拿，它自己一攪出來就是面線了。嗱，呢一個架咧就係佢哋拉麵線嘅架啦，佢咧要由咧左邊嘅架一路拉到去右邊嘅架，跟住咧就掛喺度，咁先至咧完成嘅喎。我一定咧要送翻啲禮物俾阿伯伯做手信先得。那個乾拌雞就俾你食。哇！做俾我哋食啊！我呢度似乎就係曬緊麵線喎。係啊，我見到有麵線喎。呢就係手工麵線啊，先嘛好靚啊！喂，佢條條都唔幼嘅喎。係咯，好似頭髮絲咁喎。就係咯，一排排，我而家仲聞到咧嗰啲麵粉味喎。做手工麵線咧，真係唔係咁容易㗎。除咗要拉啦，要曬啦，最後咧仲要咧做成圓形嘅餅，再去曬，先至可以入袋去包裝㗎喎。攞曬手工麵線嘅地方啊！係啊，我聞到咧好香嘅麵粉味喎，啲條條幼到咧好似頭髮咁咧，我好想食咗落肚啊！好想咁樣去摸一摸，好似摸頭髮咁樣嘅。呢一個鏡頭咧，其實令到我好觸動㗎，因為咧一排排嘅麵線啦，喺微風之下咧，佢嘅麵粉香咧散播喺全部嘅空氣入邊，令到咧你一路咧聞住個麵粉香，你會覺得啊呢一個環境咧喺城市人嚟講咧，真係唔係咁容易可以見到嘅喎。今次咧係我第一次咧見到人哋點樣做麵線喎，以後咧我每一次食麵線咧，我都會記起呢一個畫面㗎。喂 Shirley 啊，我見到麵線都有分好多款㗎喎。係啊，有好多款㗎，真係㗎。係呢一家嘅麵咧，係真係特別好食嘅，因為佢好 Q 彈，係真係手工嘅，所以佢有分幾個味道啦。呢個有菠菜啦，人哋呢個豆簽啦，豆簽佢哋係攞豆做嘅。蔬菜麵嚟講咧，都仲有呢個金瓜啦，同埋有呢個紫薯啦。咁樣嘅樣，咁就係個板麵啊，
係但係佢嘅麵咧都比一般嘅都唔同。佢真係好有韌性，好有彈性。雖然呢啲蔬菜麵咧，你淥咗，有啲人就整乾撈整湯啦，但係佢呢一個咧係佢係炒嘅，係唔會斷嘅。手工係啊，手工整出嚟嘅。係啊，就係因為係手工咧，所以佢就比較 Q 彈啲。我食佢嘅麵都食咗好多年㗎啦。然之後佢哋嘅呢個雞蛋麵，雞蛋麵我特別係中意嘅咧，因為係帶鹹，係真係帶鹹嚟嘅。你稍微有簡單啲嘅醬料入去咧，真係。已經細路哥都好中意食嘅，係所以咧點解咧有啲人咧離開實兆縣咧都會嚟買呢啲土產，就係呢啲手工拉麵線啊！你睇下條麵線啊，係幾有彈性啊，掹咧係唔會咁容易斷㗎。哦，呢個咩嚟嘅？雲吞皮。雲吞皮咁大包嘅喂！佢會有，佢呢種雲吞皮係比較薄身嘅。你要搣啊？好滑，唔需要。唔需要搣啊？係咪當湯麵咁煮？係當湯麵咁煮。哦，即係當麵咁樣食。係當麵咁煮，你咁樣落到去咧，係你會碎噶嘛？你就將頭咁樣清餐咁樣咬下，擠落去。哦。點樣為之熟咧？菠菜麵。好容易嘅，喺放係㗎啦。一啲一下子就熟㗎啦。你使唔使叫 Sally 煮一次俾你睇？呢個係應該食嘅。唔係，我覺得咧，要我哋呢兩日咧揾阿 Sally 咧，帶你買下餸教佢哋煮飯。因為我睇你嘅進步空間又好大。先翻我哋都要開始食呢種麵啊！係啊，健康新鮮。點解實兆縣係咁多呢個福州麵線咧？點解？係啦，因為咧實兆縣咧，其實喺好耐之前啊，都成1900年嘅時候咧，因為當其時咧，原來喺福建嗰邊咧有嗰啲叫做義和團啊，咁啊有內戰。咁當其時咧，因為內戰咧，所以啲人咧就係有一班嘅基督教徒，係福州人嚟嘅基督教徒咧，就嚟咗馬來西亞，因為呢度實兆縣係沿岸啊，所以當其時佢搭船落嚟嘅時候咧，就係比較方便啲、容易啲。咁比較近啲啦，所以就嚟到實兆縣上岸。所以當其時呢一班基督教徒咧就喺呢度定居咗落嚟。所以點解呢度咁多福州人，有咁多福州麵線啊、福州乾餅啊，就係咁解啦。咁而且當其時咧佢搭船落嚟嘛，哇咁好遠喎。咁啊即係呢個係相傳㗎啦。相傳佢哋話咧搭船落嚟啦，哇咁遠嘅時候咧，佢哋話哇真係實在遠啊！呢個笪地方真係實在遠啊。咁所以點解呢度咧就叫實兆縣啦？即係啲人咁樣相傳落嚟，點解呢度叫實兆縣就係咁解啦。一大袋麵。唔好話我哋刻薄師兄弟啦，係啦係。你買到都唔記得。係咯，買咗幾多？多到唔記得咗。多到唔記得咗。攞漏咗。謝謝老闆娘。拜拜拜拜。師媽。係。我哋而家咧去一間咧專門做福州乾餅嘅地方。冇錯啦，其實咧福州即係福州麵同埋福州乾餅咧，呢啲全部咧都係一啲傳統咧嘅手信嚟㗎。咁所以咧亦都係傳統嘅工藝啦。我哋而家去睇下啦。哦，佢哋而家做緊啊？係啊，佢哋而家做緊未出爐。未出爐啊？頭一方未出爐。喂，好似好正咁喎。係啊。呢個好後生喎，係咪仔仔嚟嘅？自己親手做喎。你而家做呢一個係咩餡嚟嘅咧？呢個係叉燒。叉燒哦，頭先你話叉燒好食喎。係啊。改良版。唔係咁傳統嘅。係。我當時以為咧，我就咁聽咗福州乾餅，我就以為係江蘇餅。係。仲有冇其他款式㗎？仲有一個係大葱嘅咯，大葱嘅。葱油嘅。點解叫福州乾餅咧？因為呢個係福州人中意食㗎嘛。哦。即係你哋嘅傳統嚟㗎嘛。所以你係福州人係咪？我唔係。你唔係福州人啊？咁點解你識做嘅？你海南人點解你識做呢個嘅？嫁俾福州人。哦，點解福州人會追人追到去海南嗰度嚟嘅咧？係。呢個係緣分咯。緣分。又教佢啊？係啊，我教佢啊，接班人嚟嘅。接班人嚟㗎？哦。幾多歲啊？呢個仔仔？呢個係20幾啊？20幾？22。哦，你阿媽都唔記得咗啦。我哋有4個仔㗎。哦。呢個唔似3、4個嘅。第三嘅。我呢個第3嘅。福州乾餅咧都係屬於一啲傳統嘅食物啦，一代傳一代。而家嘅仔仔咧都識得整乾餅喎，而且咧做得好純熟啊！咁樣咧，將來呢一個手藝咧就唔會失傳落去啦。呢啲係搽翻啲油喺度啊！係。搽開你咪撳咯。即係福州係紅酒咁樣樣，佢自己釀紅酒啊？釀嘅。係咩？所以佢哋嘅福州麵線係紅色嘅。哦，佢成日話紅酒麵線就係因為佢擺咗個紅酒落去個麵線入邊，所以叫紅酒麵線。係啦，係啦。喂，咁樣撳扁個形狀嘅。你搽呢個落去係咩嚟？蛋液。
佢嘅色水啫。係咯，所以佢焗出嚟嘅時候咧，佢好似個面嗰度有啲金黃色咁。呢一個就係佢哋嘅土產啦，金門骨辣椒。金門骨辣椒醬啊，佢哋嘅土產嚟㗎。我哋細個嘅時候咧，都係開始食呢個㗎啦。所以做咩佢哋會有咧？佢哋好多都會攞嚟送呢個乾餅。我乾餅係送呢個辣椒醬㗎。啊，佢哋嘅叉燒好多，佢哋都會送呢個嚟食嘅。哦。啊，我哋細個就已經係咁食㗎啦。因為我見到佢係蒜頭再加辣椒喎，蒜頭辣椒醬嚟㗎喎。係啊，蒜頭辣椒醬，但係唔會好辣。但係香，因為佢傳統食法啦。係啊，傳統食法，同埋呢度嘅傳統嘅咧，就係有佢哋嘅紅酒。哦，呢個就係頭先你講攞嚟煮嗰個米線嘅紅酒麵線啊，紅酒雞啊，佢哋嘅紅酒渣都要攞嚟煮菜嘅。呢個似係茄汁嚟嘅，原來。我睇個樣都似茄汁。紅酒原來呢支就係紅酒嚟啊！佢哋佢好似咧聞到嗰啲黃酒喎。你睇下咧，呢個地方咧，如果唔係 Shirley 帶我哋嚟咧，根本咧就係唔識嚟呢一笪地方，完全唔知道原來呢一間有一間鋪頭喎。哇！呢新鮮出爐啦，香唔香啊？好香啊！真係一個係洋葱，一個咧就係叉燒。係啦，呢個洋葱，啊呢個洋葱，呢個就叉燒。哦，係啊，你睇醬卜卜啊，好靚啊！俾你搣開個氹。出嚟。哎呦！哇！哦，呢個係洋葱。哦，呢個洋葱。你試下啦，你試下試下啦。脆卜卜㗎。哇！嗦聲喎，小媽你。哇，好香喎！好香啊！頭先阿哥哥喺度包嘅酒已經覺得好香喎。你有冇試過呢個餅啊？好香啊！冇食過，唔係咁樣嘅。我食過係做開嘅都唔係咁樣。佢入邊空心空心咁樣喎。係你食嗰啲應該係薄薄嘅都係。實心啲。係啦，實心啲嘅。冇咁脆靚。係。一睇落好脆哦。哇，新鮮出爐，好香。你介唔介意俾一啖老公試下咧？好香嘅，新鮮出爐。芝麻。好食喎，真係。肉汁啲出爐仲好食。係啦。佢問我咩？我望緊個叉燒。你訂咗幾多隻？我哋咗10隻，夠唔夠啊？10隻洋葱，10隻叉燒。你夠好食個老闆娘。係。好食啊！出邊嘅係有芝麻嘅洋葱。係。哇，好熱啊！好熱啊！係啊，新鮮熱啦！哇，好熱好熱啊！好熱唔食得啦！哇，出煙！我靚啊喂！出煙啊！哇！我諗你要加注，你要加注咗。係啦，真係好食喎！叉燒好食喎，真係。唔怪之佢話咧，我叉燒一定會加注喎，真係。好香。嚟，點啊？嚟。誒，唔該。熱啊！好熱喂！叉燒好食啊！食落去卜卜脆喎，類似好似我哋食叉燒包咁。係啊，同叉燒包係一樣味道。但係咧，佢因為佢出面咧卜卜脆，入邊咧仲有少少腍腍地哦。雞骨買少咗唔好後悔。好吃，你要堅持。我哋咧，其實咧，我哋咧，可能自己地個已經食曬一紮嘢啊。我呢個買走嘅。喂，個個識你度買嘅喎，啲街坊嘅。哦，呢個係焗，哇！焗緊嗰時候。呢個叉燒。呢個焗好咗定咩啊？焗緊㗎啦。哦。卜喺度啊，跳緊啊！45分鐘係要焗。哦，新鮮出爐先嘛。好靚啊，金黃色啊，金黃通透啊，真係。但係你一日做成1000個喎。係啊。好犀利嘅喂。即係大概係4點咁咯。哦。一路可以出100嚿嘛。哦，即係你新鮮出爐不斷嘅，哦。係啊，包到3點半咧。哦，包到3點半。好勤力喎，呢個做工都。係啊。你由幾點開到包到3點半？大概係7點幾開工咯。7點幾開工啊！哇，阿細佬你個工時都幾長喎。10個洋葱，15個叉燒。你加注喎，你真係。係啊，加注，真係好食啊！新鮮出爐仲更加好食啊！哇，滿啊！1包10嚿。哇！1包10嚿。溝6。溝6啊！叉燒2溝6。叉燒2溝6。
估唔到，我哋去到另外一間咧，福州乾餅，咁咧佢叫真家福州乾餅，但係門口咧排晒長龍嘅喎，做咗好多年㗎啦。係呢啲係未開門就開始排㗎啦。哦，但係佢個乾餅係同我哋頭先睇嘅乾餅有咩唔同咧？唔一樣嘅，呢個傳統做法，佢哋係真係用一個缸黐落個缸嚟做嘅。哦，即係古老式大缸咁樣黐喺個餅度。係啊，陣間我哋可以去睇下。我過望下先，我過望下。黐落去，跟住就熟咗，撩出嚟食。係。你睇啲人潮先嘛？係啊。就係話咯，我喺遠遠咧架車駛過嚟嘅時候咧，已經見到人排隊咯喎。哦。啊，個爐喺度嘅。係啊，嗱，呢啲就係佢哋嘅爐啦。黐上嘅喎。係啊。呢隻係燒紅咗嘅鐵嚟㗎，係咪咧？係啊，我就見到佢夾啲鐵上嚟，我初時係以為佢夾咩咧，跟住一片片好熱嘅鐵佢夾上嚟嘅喎。使唔使唔好掂佢頭先嘛？係啊，梗係唔掂啦，手都冇啊喂！佢係咪揾熱嘅鐵嚟到燒餅㗎嘛？係啊係啊，佢哋攞個熱度啊。想問下咧，頭先我見到佢夾啲鐵上嚟咧，嗰啲鐵係咩嚟㗎？冚嗰啲火，係炭啊，我要冚住我啲手先落啊嘛。哦。如果唔係點樣落咧？嗱，依家開咗火嚟嘅，你睇嗰度，開咗炭啦。哦，即係下都係炭嚟嘅。係炭嚟嘅。哦。大隻嘅鑊頭係咪切落嚟嘅？咁啊，做咗幾多年啊？阿 uncle 呢個餅30幾年㗎啦。30幾年啊？喂，我見到好犀利喎，排晒長龍喎，未出爐就排長龍喎。一個輪係咪有1個鐘半？冇多嘅，一個鑊得100嚿啫。哦，所以啲人爭住買。賣晒就冇啦。賣晒就可以等下一輪㗎啦。哦。因為啲好少。哦。所以人哋要等下。哦。如果唔等人哋企喺嗰度，我點樣俾得你？咁人幾點鐘開檔？9點半差唔多㗎啦。9點半。咁等到幾點唔好再等啦，應該。到5點啊。5點鐘唔好嚟啦，係咪？5點話唔好嚟啦。唔好嚟啦。食自己㗎啦。食自己。咁就100個咁咯。依家3個啫，啲路先話開，而家定有整400。我咁低要問下呢個鐵板 T 字形呢個係咩東啊？控制個火啊！哦，控制個火嚟嘅。餅好唔好食睇佢啦。哦，有秘訣嘅，哦。即係你自己咁樣轉佢㗎咯喎。佢自己入去轉嘅。哦。你睇。哦。好辛苦，你企喺度都熱過見你。係咯。你睇成身汗啦。係咯。水身汗喎。係。每一針前都有汗水嘅。啊！依家幾錢一個餅啊？溝半啊！如果係叉燒就3溝。哦，值得買。溝半係咩餡啊？洋葱、豬油渣。嗰個滔知有冇？我知。滔嚟過食過。滔食過啊？滔我哋梗係知啦，係啊，我哋梗係知。Uncle你係福州人啊？係啊。點解你識講廣東話咁叻嘅？馬來西亞乜嘢話都識啦。啊，係佢特別快。不過講福建話得。係咩？係啦，咁我落去排隊啦。係啦。Uncle 你係自己阿爸教落因為咩咧？係自己改啊。自己改啦。犀利。改啊！哇！呢個出爐啊！呢個。師傅咧將乾餅咧一個一個咧喺個爐嗰度夾上嚟喎，哇！你真係唔好睇係容易啊，嗰個爐咧係過100度嘅熱度咧衝上嚟噶。哇！好熱咯！濕咪。哇！熱熱啊！呢度要熱啊！哦。濕未？濕喎！哦，即係因為佢有水蒸氣上嚟。餅嘅水俾燒熟嚟啊！餅嘅水蒸氣咁樣攻上嚟啊，所以仲更加熱啊！好香啊！聞到。係啊，好香啊！先新鮮出爐啊！喂，咩嚟㗎？好熱啊！嚇！哦，呀！呢哇好熱喂！呢個係葱定係叉燒嚟㗎？一係你個紙攞出嚟。哦。呢個係洋葱。洋葱嘅。洋葱嘅。叉燒未熟。哦。OK。我即刻試下呀！我即刻試下。請你試下 Uncle，你有口福啊你！哇！嗦嗦聲，我俾個咪你聽下喂，你咬落去，你俾個餅。換一邊。可以。換一邊，你咬過唔碎㗎啦。哇！聽到我個角角㗎，我雖然咬過咋，但係喺口入面再咬都仲係角角聲，係幾犀利啊！再嚟一次。哦，好犀利啊！仲有啲，呢個係洋葱款嚟㗎，佢咧入邊咧，我仲有條豬油渣嘅味喎。就係呢個入豬油渣。哦，喂，整啖嚟試下先嘛，係。哇，係咪？好似講啲咩係啊？好嘅。好香啊！唔該排到咁厚喂。排到咁厚啦。
你冇話真係身水身汗，我企咗佢一陣間，我已經流汗咯。佢咁熱，啲 uncle 隻手唔怕熱㗎，好熱。係咯，呢個咩嚟啊？呢個呢個叉燒啊！哦，呢個洋葱。你呢隻咧？呢個都係洋葱。叉燒未好啊。叉燒唔好啊！哇！香港來的。嗯，你好，你好。你好啊，因為我們看到了很多人排隊啊。啊，對啊，對啊，每次一開門啊，人家就會排隊去吹嘛。啊，我住在西九灣的。哦，你是福州人啊？啊，我是福州人。哦。你聽得懂我們的華語啊？華語嗎？聽得懂啊？聽得懂啊？啊，我們是外面的人。哦。乾餅。乾餅。啊，哇，它的味道啊，很濃這樣子。對對對。傳到孩子，又傳到另外他的另外一個孩子這樣啊，幾代了啦。哦，幾代啦？啊。你真係冇介紹錯，呢一檔嘢真係好掂喎喂！呢個唔係假期，唔係拜六禮拜，係幾乎日日都係咁排嘅。哦，咁係喎，今日係唔係星期日嚟嘅喎？星期一嚟喎，咁多人排隊啊！阿 Sally 話都細細食到家下㗎啦，係啊，我好細個食㗎啦。而且佢係用咧最古老傳統嘅方法，就係用個大缸去燒嘅。係。阿 uncle 真係好熱啊嗰個位。佢有嗰種燒烤嗰種味，有啲煙味。係啊，好犀利，所以係特別香嘅。啊，同埋佢頭先用炭火喎。係啊，都係擺炭嘅喎。係啊。哇，好熱啊！我試過擺隻手落去。Uncle 你醒咗你粒叉燒喎，知嗎？哦，仲係熱辣辣㗎，uncle 即刻出爐嘅時候即刻出爐㗎，醒過嚟啊！哇！剛剛出爐啊呢個係咪？哇！你看，後生啊！影個煙啊！梗係影到啦，知嗎？你成日擺落口會唔會辣親你啊？哇！真係好煙㗎真係。好香喎！咦？呢個叉燒又唔同味喎，聞都聞到有唔同嘅味道。得冇？佢呢個叉燒咧，同我頭先食嘅唔同嘅喎。係嘛？佢個味道咧係更加，因為佢嘅叉燒味道咧係仲更加叉燒包嗰啲，因為咧佢係個肉汁應該係有啲肥豬肉，咁肥豬肉咧再加埋啲肉碎落去咧，就算焗起上嚟咧，你仍然覺得個叉燒好香，佢唔會覺得好腍腍咁樣。我咧真係好多謝阿肥老闆啊！佢將最後一個叉燒乾餅俾我試啊！係正式叉燒嚟嘅。係啊。燒嘅。哦，真係正式燒喎。哦，正式自己燒嘅叉燒啊！我覺得佢個叉燒醬咧食落去啊，嗰個叉燒汁食落去完全同出面唔同喎。原來係燒過嘅正式叉燒。你好，點稱呼啊，老闆？我哋姓陳，姓陳嘅，陳工程嘅陳，我哋開咗45年，今年。哦，45年，錯。我是第二代，媽子做落嚟。哦，你媽咪做落㗎呢個係？啊，做落嚟接手，比較出名係福州菜。哦，你睇就係福州，你睇酸辣魚票啊、紅醋豬手啊，啲雜菜啊、蠔煎啊，呢啲啊福州冷排骨啊，出邊冇嘅，成個馬來西亞揾唔到嘅，就係石灣多少人？以前傳落嚟，有啲唔做咗就失傳咗，係我保持落嚟。哦，咁一定要叫呢個，一定要叫。你一定要叫紅酒麵線、酸辣魚票、藍排骨、福州雜菜。哦，都係啲出名嘅。出名嘅，佢比較道地。道地對。我哋廣東話都好嘢㗎啦。廣東話，我至少28年咯。哦，你係跟你媽咪學廚啊？啊，福州菜係跟媽咪學嘅。先啊，仲話嗰個拉麵個 uncle 咧，佢就帶咗我哋嚟呢度啦，佢介紹我，因為佢哋嘅佢呢個紅醋麵線嘅個麵線就係個 uncle 自己親手拉嘅。哦，或者佢同我誒得啦，你去呢度啦，我心諗呢度。去呢度啊，我以為話。原來就係嚟到。係啊，呢度係專食我哋石灣嘅本地佢哋嘅土地嘅嗰個福州菜。今次嚟到實兆縣呢，真係不枉此行啊！我哋遇到呢係拉麵線嘅伯伯啦，仲有做乾餅嘅肥叔叔啦，仲有呢就係開餐廳嘅老闆啦。佢哋呢都係福州人喎。佢哋咧都有同一個心願，就係咧將福州嘅手藝咧一代傳一代咁樣流傳落去㗎。即係好似頭先嗰個木架咁長啊！係啊，佢手工先可以拉得到咁長。
所以佢話講原來係有長壽麵嚟嘅，哦，所以唔會斷。哦，你唔好剪斷佢先嘛，好短命。講嚟聽。其實咧，福州人咧係好注重咧麵線呢樣嘢嘅。咁佢即係話講誒，以前喺咁崩啦，如果你去到一個福州人屋企咧，佢咧就會咧一定咧會煮呢啲麵線俾你食，因為咧佢哋代表咗係長壽啦、健康啦。咁其實咧唔係話我煮餐飯俾你咁簡單，即係呢啲咧係一個祝福嚟嘅，即係祝福呢一個客人啊，或者呢個親友啊，咁都係有一個健健康康嘅身體咁樣咯。呢個呢就係咧福州嘅紅酒麵線啊！佢呢條麵線咧係一條過㗎，你拉到幾高咧都唔會斷㗎喎。麵線俾你㗎啦！喂，我記得阿 Sir 話呢個嘢好 Q 彈嘅，你試下係咪先？試下先。係。得唔得啊？哇！佢嘅味咧有少少酸酸地，因為佢就係落咗紅酒，係紅酒去煮。係。煮咩咧？都好香喎！同埋咧，佢呢一個麵線咧，係拉到幾高咧，都係唔會斷嘅。介紹呢一個係魚標啊！魚標啊！佢都酸辣味咁樣，少少酸味咁酸酸辣辣咁樣嘅。好似泰國嗰啲泰式酸辣咁樣。但係個魚標好食喎，鮑參翅肚咧都冇呢個咁好食。你真係要你試下。奶，好似咧嗰啲咕嚕肉咁樣。我食咗呢個，我以為咕嚕肉其實係芋頭嚟喎。佢嘅排骨冧到好燜到好腍啊！裏邊咧你入口即溶㗎啦。咁咧佢咧福州菜我發覺咧佢係有少少偏甜啦，同埋咧有啲係帶酸嘅，即係樣樣嘢都唔同嘅。咁譬如話佢呢個係偏甜嘅，咁呢個帶酸嘅。咁紅酒咧都係有少少酸味嘅。呢個咩腸啊？肉卷。肉卷，呢啲都係福州菜咧。你點辣椒食嘅喎？古早味嚟嘅。先媽，你知唔知你嘅呢一個係咩嚟㗎嘛？我覺得應該係魚蛋咯。佢真係魚蛋嚟嘅，但係呢個福州魚蛋咧入邊有豬肉㗎，人哋係有帶多少湯水喺入邊。呢個係佢嘅。即係入邊釀咗嘢㗎。係啊，叫做福州魚丸。哇！真係喎，佢好似咧，我哋港式醬爆丸咁樣喎，有少少湯水啦，同埋有少少菜咁樣摻喺入邊。係啊，呢個就係嘅特色啦。你講唔到呢個麵有幾好食出嚟，大家。我諗點先講到你係？點樣講啊？佢真係好食，佢仲係好韌好香嘅，佢有個紅酒味，佢唔係西式紅酒嚟嘅，佢有啲似薑酒但係紅咁樣。你可以日本人咁樣雪上去。呢個麵真係好食。係啊，真係好食。咁樣雪上去先係咧，顯現到佢嗰個韌度同埋口感。係咪你見到個紅色，你以為醋咧？唔係醋，佢係呢度嗰啲紅酒啊。紅酒醋係，同埋個裝修都好靚。佢唔係地踎嗰啲，好企理嗰陣。怡寶又俾我哋發現咗啲好地方。呢個實在話先。係啊，實在話。頭先咧就講到咧實兆苑嘅中文名嘅來源啦。咁其實咧佢咧有一個英文名，即係通常呢度啲人咧會嗌啲Setia Kawan係咪？Setia Kawan。唔好意思，你俾阿 Sir 啲講個正確嘅讀法俾你聽下先。呢度係叫 Setia One。Setia One 啊 Setia One，Setia One，你唔能夠當自己講啱咗。咁其實咧如果係佢以字面上嗰個嚟譯咧，即係話忠實的朋友。咁點解咧？係因為咧當時個流傳落嚟係咁講嘅，係話咧當時咧呢度咧有啲大笨象，咁咧喺一次河水泛濫嘅時候咧就跌咗落兩隻大象跌咗落個坑度喎。咁啊後來等人救咗上嚟嘅時候咧，咁咧但係咧當其時嘅工具只能夠救到一隻嘅啫。但係因為嗰兩隻大象咧係朋友嚟嘅，咁佢就話：哎呀唔使啦，我就要陪另外一隻大象。咁所以咧就兩隻大象都唔肯上嚟，所以咧兩隻大象都死咗喺個坑入邊啦。所以咧就係呢一個名咧就係由此而嚟，就係話講咧話忠實的朋友，即係話咧兩隻大象係一個好朋友嚟咧，就係紀念呢一件事嘅，即係呢個係流傳落嚟嘅故事嚟啦。阿 Sir 又想問下嗰個馬拉文嘅真正意思係咪真係咁樣嘅咧？應該就係嘅。應該就係。我哋咧入嚟嘅時候，一路揸車入嚟嘅時候，我見到啲樓都好新嘅喎，我估唔到嘅喎。其實係啊，而家呢度嘅人口都越嚟越多，唔緊呢度嘅
店頭啊、屋啊，都比一般怡保都拍住㗎啦。反而佢哋嘅價錢會比怡保仲高啲，仲貴啊！係啊，我見到佢個位置好似偏離咗市區嘅喎，點解佢仲會貴啲啊？但係可能喺呢度有碼頭，人口都越嚟越多。呢度有好多呢個石礦同埋中游園嘅樹林啊、種植啊咁樣嘅，咁所以當其時一種完之後咧，佢就揾啲大象咧拉去碼頭，跟住就係由碼頭嗰度上船就運去呢一個Penang啊，運去其他地方啊，所以點解當其時呢一度都係好發達嘅？當其時嗰個貿易發展好犀利嘅。係咯，咪貴過都要啊，都要啊，係啊，係稍為比較環境好啲嘅，即係講有家長嗰啲咧，有保安人員嗰啲咧，都稍微大間啲嗰啲都過百萬嘅。呢度因為我哋有遊客區啊嘛，所以有時有假期嗰陣時咧，呢度有一個海邊叫做德魯巴的啊。嗰度都係遊客區嚟嘅，係喺海灘、沙灘嗰度玩嘅。咁我哋嘅碼頭咧就喺我哋嘅 Lumut 嗰一帶，都就越嚟越發展啦。所以就變成呢度啲地區都比嗰啲價錢都炒起啦。我頭先睇地圖咧，邦國島原來都好近呢度。係啊，係由呢度去啊嘛。係由呢度去嘅。好啦，下次啦。係啦，下次我哋去探究一下先。好啦，唔該晒 Shirley 今日 ，thank you， 唔該晒，唔該晒，唔該晒莫生 ，OK， 拜拜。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啊！